所謂嘅氣貼背啦，同埋氣氧隻咧，其實就係令到我哋脊骨咧就有一種咁嘅弧形，好似個鐵線咁。再加埋我哋裝咧，就呢個位就好穩㗎啦，即係呢個窩位就好穩，即係我哋嘅身板，即係呢個手掌度呢個身板。咁好啦，而家嗱我呢度咧，嗱我哋知道咧，你要放個氣，嗱將個氣打出去，個膝頭哥一定要向前，咁就唔使用力嘅，係你放喺個身內就得。但係呢個膊頭咧，如果你咁向咧，個骨嘅指向咧，就會影響到你打力嘅方向嘅。即係因為而家我哋想用自己體重直撞向對方，我哋先有力，所以我哋將佢捲，就唔係咁撞埋去，係捲埋去。嗱，而家我哋攞翻前面個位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啱啱好，其實我哋手亦都係等喺前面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輕輕用呢個圈去，係冇錯。好啦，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哋試下頭先嗰個行力，嗰個力咧就行嗰個骨，即係我哋喺呢度移動我哋嘅體重，就經過我哋嘅骨嚟到去膊頭呢個位，然後就彈出去對方度嚇，得唔得？咁啊呢個係骨嘅槓桿嚟嘅，咁你睇到呢度有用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呢個咧喺呢個骨嘅系統即係氣入脊、氣要貼背咁嘅系統上面咧，我哋喺呢度安裝多一個好似汽車嗰啲氣袋，一撞車會爆出嚟嗰個 airbag 咧，咁嘅系統，我哋一撞出去嘅時候，呢個位嗱呢個，呢度坑落去，咁但係呢個系統咧一定咧就要，因為個 airbag 爆出嚟，好似中間咧有啲突然間多咗個距離，攝咗個波落嚟，咁係一種擠勁嚟嘅。咁啊如果我哋呢個部位呢度扣得實咧，咁就變咗產生唔到嗰種呢個位虛。咁嗱兩度都有啦，頭先嗰個兩度都有。咁啊其實呢度都係一樣嘅。嗱呢個單呢個8下2次。嗱呢個線落嚟，嗱呢個係我哋用氣行嗰個骨骼嘅系統嚇，就上去就即係經過槓桿咧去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咧呢度我哋接一接佢，啱嘛？嗱一次過做去，嗱咁所以你發現咧兩個系統咧其實係你要有呢種氣而鼓盪，咁彈出去，嘣聲彈出去嗰下力，咁咧當然就會瀟灑啲啦。但係咧你知氣錢突然間爆出嚟，佢唔一定向前行噶嘛。如果你自己唔識落個樁，你有機會褪後㗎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咧，我哋嗰個呢個所謂嘅 airbag 氣袋。